大家好，我係繁花里嘅業主，我姓周嘅。咁咧就我哋已經退咗休噶啦，咁咧就而家喺繁花里住緊，咁咧大概住咗半年噶啦。咁啊呢次咧過年咧我都冇返香港，我喺度過，舒服咯，開心咯，啊嘆世界咯，就咁咯。停留咗喺度，有時間咪出去周圍行下咯，同埋最主要嚟講，呢度去咩地方都方便。冇錯。係啊，任何地方我半個小時就到啦。以前啊，香港係會比大陸熱鬧，係。咁咪而家就唔係啦，而家係我哋國內咧就比香港熱鬧好多。而家一放假咧，大部分嘅香港人都走晒上嚟大陸。我一落車嗰下俾我嘅感覺非常之冇得頂，講得難聽啲叫 perfect， 係啦。咁咧就所以空氣好啊，同埋呢度嗰個感覺清靜咯。咁啊，所以就決定咗啦。如果我哋年紀大嘅退休嚟講咧，就 OK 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中意靜。係啊，因為我唔使諗啊，冇壓力。同香港唔同，香港日日你要諗住，哎呀，聽日要返工，又要早起身。但係我哋而家唔使，同埋可以中意去邊就去邊，冇壓力。最主要又都係嗰句，消費低。我會叫佢哋過嚟睇，我都係呢個理由，因為我感覺十分好，所以我就買咗啦。